女士保濕，男士 Q time，純粹 podcast，女人唔可以 dry。時事初四同你同你煲煲煲水。水。Hello， Hello，我哋2026年嘅第一次錄音。係啊係啊係啊，今日2026年真係第一次喎。係啊，冇錯，今日係1月4號啦，係嘛？呢4個號除夕去冇錯。咗邊度玩啊？你我啊，係啊，哎呀北上倒數，哇！我嗰日好勁啊！我咧收係工，其實我係收4點嘅，咁咧跟係住我係收工，我仲要去，即係我去福田啊、落馬洲呢啲，喂，估唔到喎，好順係，喎，冇乜人喎，我以為係去打仗之類㗎，但係咧已經好翻晒屋順企啦，喎。人哎呀，哋。點解？喂，我想問你呢個即係俾大陸通啊，可唔可以咁樣講？因為佢初四咧工作啊，工作有冇嘅？其實唔知啊，工作都有是但啦，嘅，都有嘅。少咯，但係屋企真係本身喺東莞嘅，係啦，啊，咁咧係好多屋企人喺好得意，東莞。好得意。我一定要問你就係、嗱，嚇我去到落馬洲嘅時候係好奇怪，係見到翻嚟嘅人多喎，點解嚇，嘅？係咪我唔聖誕節明啊，玩到嗰一下？我就我有 係諗係 friend，咪咁樣咯？我有啲 friend 咧係哈哈，聖誕前就飛走咗啦，跟住咧就嗯除夕翻嚟香港倒數，因為你2號要嗯嗯，翻工啊嘛，咁啊係。變咗咧除夕咧其實離開唔到好多人都，會唔會關事啊？我諗係咯，即係比我預期中，我以為哇呢啲即係屋企人都會問，哇翻嚟嘅時候，哇你多唔多人啊？我奇怪，一啲都唔多，即係去嗰程又唔多啦。跟住翻嚟，因為係，我哋都比較早走，即係又係驚哇好多人啊咁樣，即係可能係 lunch 就走啦，咁好暢順噃。好哎呀，暢順啊！係啊，好咁暢順爽，喎。因為嗯咧，佢大陸係放3日假噶嘛，佢哋調嗯咗禮拜日今日嘅假，就去嗯到禮拜五嗰日放嘅。咁咧，嗯嗯嗯嗯所以咧，佢哋嗰啲如果要倒數啊之類嗰啲咧，其實好多都自己翻咗自己鄉下啊之類嗰啲嘅，嗯嗯嗯所以應嗯嗯該就你話翻去比較舒服啲，可能就係因為咁嘅原因。佢心諗，可能哦。深圳啲人覺得係你啲港燦先會過嚟倒數嘅啫，即係好似我哋香港人會覺得係啲大陸人先中意落嚟香港倒數，係啊，咁一你話當樣晚㗎。嗰個氣氛咧，其實就嚇，嗱，因為我哋就冇出去嘅，因為我即係收工上到去都比較晏，一早就 plan 咗。其實而家大陸啲外賣咁精彩，即係附近想食嘅係，嘢，咁我哋不如嗌上嚟啦咁樣。咁跟即係基住就，本上都喺但係到酒店，冇出去倒數啊。冇啊，因為唔知道其實深圳有冇嗰啲倒數廣場嗰啲㗎，其實啲我真商係唔知場應該好多都有喎，啩，我唔知，因為唔我都係喺屋知啊。企倒數今年。人大咁咧？咗就唔係好想逼，係啦，咁我哋都係啦，即係我哋人都比較大嘅，跟住咧就跟住人咧就都比較大。好，係人都比較大，跟住就冇啊，咁啊嗌外賣咁樣食啦。係，但係去到真係倒數嗰陣時咧，估唔嗯到因嗯為嗰個酒店都有露台嗰啲啦，咁我哋要出去八下啦，跟住都估唔到嚇，咧係，哇有喎、即係有人喺度狂嗌咯，即係跟住又響安啊，又盛喎，係。咁跟住就仲要放煙花添喎。哇！有煙花睇咁好，香港都冇係啊，唔喎。係嗰啲政府大型嗰啲啦，相信即係喺一啲即係咁我哋會噼哩啪啦一下過又唔嗰啲。係喎，即係係啦，我哋見到遠少少嗰啲 building 放出嚟嗯，嘅，咁我唔知佢咪都係商業嗰啲哦，咯，咁但係到第二日。因為其嗯，實到第二日我落街啲先發覺咯，其實佢哋都有新歷年嘅氣氛啊。因為咧係，係附近有啲街唔知點解封咗啦，跟住咧就啲街好得封咗啊，係啊，同埋咧但係對我哋又冇咩影響嘅。跟住咧，但係係，好得意咧就係佢哋好似個農曆年咁啊，啲小朋友咧揸住啲氫氣球啊，
跟住咧，咁我哋去啲商嗯，場買啲麵包啊咁樣咧，啲紙袋係紅彤彤㗎，即係嗰啲係。供我生唔係啊，機嗰啲已經你呢幾日出晒有冇落百嚟啦。佳啊？百佳冇啊，咧已百佳經由都係啊。聖誕歌咧變咗賀年歌啦。嚇！真係咁我㗎？琴日有去百佳，咁跟住咧就已啊，經咧係嗰啲中式叮叮噹噹嗰種嚟啦。係啊，上個星期都仲即係係好聖誕噶嘛。我淨係覺得咧嚇，點解新歷年咧大陸嗰邊啲人咧即係著晒紅色衫出去啊？嗰日已經係嚇，我爭啲想睇下係咪有利是收啊！即係都唔可以洋佢哋都化啊嘛。啊，唔清楚啊，但係我覺得都幾令我覺得哈，原來佢哋都有。不過我試過有一年，早兩年嗯，咧，我聖誕節上廣州，咁樣係，咧係嗰個酒店，因為可能佢外資酒店定唔知咩啦，啊佢都有聖誕佈置嘅，即係聖誕樹啊，一啲係啊，薑餅屋啊嗰係。啲咧，佢都有喎，我又我有估唔到。嘅，我想話我見有㗎。我啲嗯表妹佢哋今年發朋友圈咧，聖誕節嗯佢哋都揾到一個應該係啲大型商場，你知大陸啲商場好多啲室外嗯嗯，位噶嘛，佢哋啊可哈哈哈。能有個大花園咁嗰啲咧，佢哋都有好多聖誕燈飾影到翻嚟喺大陸東莞嗰邊。哦，居然有，我都估唔到，早兩年有都已經有啦。佢話就話唔過啫，但係你啲氣氛嘢可以吸客嘅，其實你係商業角度考慮啫嘛。其嗯實所有呢嗯嗯，啲節日都係商家諗出嚟係嘅嘢嚟嘅，都係係諗住促進消費嘅啫。所以我覺得咧，係，節日係唔會啊嫌多嘅。如果有得放假嘅話，更加好。咁你今年點如果三百啊？六十即五日都有係節日就 OK。哇！我今你今年年好點啊？難忘啊！我今年係，由30號開始個啊，腸胃唔舒服到而家。發生咩事啊？唔知講嚟聽下。似係抽筋、胃抽筋或者腸抽筋嗯嗯嗰啲，但係嗯又好神嗯嗯嗯。奇嘅。開始嚟緊我哋講嘅嘢咧，有啲核突啦嚇，大家聽眾斟酌聽。因為你咧唔攞屎出嚟講啊？係啊。屎有幾核突啦？嚟啦，屎尿屁開始啦。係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個胃痛、腸痛咧，我一路都同詩詩講，我個腸胃係嗯，鑽石級、鋼鐵級㗎，即係我好少食嘢係會覺得搞肚唔舒服，即係就算周係，圍嘅人搞晒肚，我都冇乜嘢。咁咧喺另外個節目，我其實都有講過，我之前喺非洲留過3個月做嘢㗎嘛，咁嗰啲時間咧，其實咧。我都係腸胃冇問題㗎，即係我未試過因為食嗰度嘅嘢食而搞到搞肚啊嗰啲嘅。但係咧，我啱啱呢幾日個感覺咧，我終於明胃痛係乜嘢。我咁樣哇！你講出嚟會唔會俾人好幸福鬧㗎？啊！我長期係我就唔係長期胃唔舒服嘅，我係唔飲得咖啡嘅，一飲就胃係，痛㗎啦。唔近關期仲奶事，淨係咖啡啫。唔咖啡奶茶都唔得。咁咧係嗯，總之胃痛咯。咁我個人咧其實係好古怪嘅，我會好有冒險精神嘅，我會隔一啊。段時間就試下，但係都係唔得，睇下自己，即係我啲睇下自己順咗未先，可能今次唔唔會係喎，舐嘢。係啦，但係我啲屋企人咧就同我講一樣嘢，即係胃痛啦，翻嚟洗晒，唉，我試飲杯咖啡，嗯，跟住屋企人話有嚇。乜得解救？你會覺得你越嚟越老嘅時候，個身體會好翻，飲到咖啡咧，哇！你屋企人好 mean 啊，聽到好 係咪啊？sad 咯呢樣嘢。有乜解嗯，救？你覺得會無情白事會你飲得翻呢？你同佢講，人大咗，腸同埋個胃都會退化，冇咁敏感咧，可能。又推到退化嘅地步啦，係嘛？喂，跟住個鼻又退化啊，我哋就唔會鼻敏係啊。感啊，跟住一嘢都誒，唔退係唔係唔化晒啊！係唔會鼻敏感，係聞唔到嘢啦，即係臭啊嗰啲我啊，都聞唔到啦。哇！咦，大家開始覺得咧，原來退化係一件好事嚟嘅。你啊，某程度係琴晚㗎。我如果個腦退化唔記仇㗎啦，係啊，琴晚咧我隻貓嚇。喺房屙咗嗯臭臭啦，
跟住嗯咧，我男朋友望住我，喂，你阿包好似屙咗屎喎咁。跟住我話係咩？嗯嗯我聞唔到喎。跟住佢話黐線嗯㗎，咁強烈嘅味，佢一跑出嚟，因為我隻嗯貓係習慣屙完屎之後會狗嗯衝嗰啲貓嚟。嗯嗯佢一跑出嗯嗯嗯，嚟我就聞到啦。佢話同埋你見佢咁嘅景，佢咁嘅動作，你應該會 realise 到個腦會 link up 咗嗰陣味同埋嗰件事啊嘛。但係我完全聞唔到，嗱，味我係要道咧係真行到好近，去到唔係啊。貓砂盤我先聞到咯。嗱，我都係嘅，味道咧係真係會適應嘅。即係你如果即係我啲唔貓咧，因為好長期佢屙出嚟嗰下特別臭啫嘛。我咧就佢哋兩個都唔同嘅。一隻咧，嗯，阿仔仔咧，佢就好努力咁樣埋嘅，但係係，咧隻媽咪咧係唔埋屎嘅，仲要學你男朋友話齋啦，佢係嗯，一屙完咧瘋狂喪跑，瘋狂，狗衝但係咧開心啊嘛。過癮啊，係啊，阿仔仔咧係會埋去幫佢埋嘅。佢好好不滿意有手啲沙盤，尾啊。好煩㗎佢。總之咧，佢成日如果佢突然間喺度，因為我對貓咧唔係話真係會成日嚟傾偈嘅，即係比較嗯，文靜嘅物似主人型㗎。咁樣係咧，跟住就但係佢哋一有需求當然會叫啦。咁啊仔仔咧，係。佢係可以叫一個鐘都唔收聲嘅，喺一個鐘就係、近期咧變化咗，一個鐘我真係，係覺得跟住你就貓長命啲嘅話咧，佢哋會識講人話㗎。係啊，但係我有啲變態㗎，其實我有陣時咧會係特登等佢叫耐啲咯，好好聽啊！係。你覺唔覺得？好哎好呀，你而聽家就見㗎，到我隻貓喺度係咁索支咪。係啊，我冇啊，我嗰兩隻咧，我劈咗佢出房啊，因為佢哋係哇好可愛，佢哇好正啊！你可唔可以 cap 翻呢個圖咧？將來做俾啲聽眾睇下。嗱，你但係睇千祈 cut 睇我咗我嗰個隻貓。樣啊！睇你隻貓咯。啊，哎呀，好得係啊。意啊！而家個畫面咧係佢隻貓貓咧真係埋去錫啊初四嘅。佢係啊，咁啊，佢錫就真係唔係嘅，太八卦我哋都係唔啦。勉強。我嗰對頭先未開咪，你之前你都知啦，佢嗯，係刮刮門，跟住你韞晒入嚟，佢又出翻去咁樣咯。係。佢而家玩貓玩得好開心。我哋講翻呢個係啦，你我我去我呢個腸胃嘅問題。腸胃嚟翻係啦，嚟啦，翻嚟元啦。嗯旦腸胃問題。OK，哇，嗯好乸困擾，真係好困擾。我30號嗰日係，佢又唔係痛嘅喎，佢係隱隱嗯約約好似扭咁樣咧。咁然之後咧，會伴隨反胃啦，跟住一反胃就會作嘔噶嘛，你知啊，因為個成個動作由下向上出嚟噶嘛。嗯咁咧，然後咧就係個頭好暈。我30號嗰晚咧，夜晚嗰餐飯，我已經同我老豆老母講唔好煮我唔食，我冇胃口，唔得，好辛苦。咁然之後，我31號冇之前一日咁嚴重嘅，即係啲症狀舒緩啲。咁去到夜晚係冇痛嘅，但係就冇胃口啦個人。咁啊，其實連續2日都食得少嘢，但係好神奇喎。我想講，因嗯，為通常咁樣你個腸胃唔舒服，你都會 expect 啲屎係爛噶嘛。唔係喎，好靚噶喎。我嗰2日去嘅嚇！廁所，再去因為去到你係胃1月2號痛，去嘅廁你唔係所都係好靚噶喎。因為你唔係胃，你唔係啦。係肚，你唔係搞肚痛啊嘛，你其實係個胃啊，唔舒唔係㗎，服。佢個胃唔舒服完之後咧，嗰個痛楚係慢慢向下㗎。即嗯，係佢都有經過我啲腸嗰個群組。佢有你去唔好俾格佢有去攻旯底我擊我啲腸睇，做咩啊嘅。你？sorry，唔收細好意思啊。收細誒，冷靜啲，你唔好俾格旯底我因為睇。我伸隻手去摸我隻貓嘛。咁咧，跟住哦，咧，我以為你去到落下陰3號伸隻手去嘅時候，摸啲乜嘢嘢啊，你唔好咁啊。唔會咯。咁咧，去到二號嘅時候，我就開始屙泥狀嘅嘢。泥狀？即係已經唔痛噶咯喎，之前1日完全唔痛，跟住第2日屙泥。嗯
嗯，好啦，咁我屙完嚟，咁反正個肚唔痛，又覺得誒咁啊屙嚟就係啲菌走咗出去啦，咁其實好事嚟噶嗯，嘛。因為我識啲醫生咧都係講，如果你食錯嘢或者點樣咧，你肚痛咧，其實係唔應該食藥去撳住去肚屙嗰樣嘢，係更加應該俾係，佢屙清佢嘅。OK，咁啊諗住屙完嚟冇嘢啦。好啦，我前日1月2號嘅時候過咗好正常嘅一日，只係胃口比平時差啲啫，因為你始終腸胃唔舒服完就冇咁好胃口食嘢噶啦。跟住咧，到琴日我又嚟，我琴日又又係由嚟過，晏晝開始，係啊，由2點開始痛到今朝早去廁所，但係今朝都係屙嚟。Oh what the fuck！哎呦，哎呀，誒事有湊巧啊嚇。其實係咧，我而家講翻咧，聖誕節咧，本來係，咧我係 plan 咗一個3日2夜好精彩嘅順德之旅嘅，因為咧我順德人哈哈，嚟嘅，咁我仲要周係圍問晒啲親戚，因為你以前翻去玩咧都係盲毛咁去帶，喂，我哋上次食法式甜品係啊，邊間啊？點點點啊，做晒啲照手，又係因為係我唔舒服取消咗，我仲蝕晒啲啊，車飛啊！就唔係我係啊，係嚴重過，係啊，好過咗一個好 lonely 嘅，即係我仲要係。我係唔舒服咗好耐，就係胃咯。我其實成日咧都係好多胃氣嗰啲人，跟住咧嗯就一食嘢咧又係有少少肚痛，但係咧又不至嗯，於痛到你話要去急症嗰隻嘅。佢係係啦，閹下，無端端揦你一下，揦一揦，係跟住咧係係，我仲慘，去廁所嗯咧又唔係真係肚屙喎，即係你聲肚屙嗯，就舒暢啦，又係有一都唔舒餐，暢啊！我用有一我今餐朝早嚟形容我今朝早屙屎，湯豬咁樣啦，嗌到痛到我咧，用有一餐嚟形容，即係有一餐就會屙到多啲。跟住我係睇咗，因係為咧，我呢啲咧，我會睇下中醫嘅，因為咧西醫嚇嘅腸胃其實我睇過好多嘅，佢嗯哋胃藥咧食咗會好攰好眼瞓。咁嚇學你話齋好屙嗰啲，除非你屙到真係脱水去同你止屙啫，如果唔係都冇係乜用。咁咪啊，其實好多胃氣啊乜乜乜咯嗰啲咯。咁我個中醫就講咗一句嘢，唉，我唔知嗯佢係話我定係話我嘅性格，我都幾傷心。佢話：係。嗯，你咧個人就好麻煩嘅。佢話你個胃啫，唔好咁敏感啦，女你個人人。好麻煩㗎，佢話因為咧，嗰啲咩，你上邊就好熱，下邊就好凍喎。嗰啲咁上面蒸嘅嘅嘢鬆糕，咯。下面賣涼粉，係咪？啊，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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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係形容衣着嘅。係咪？跟住你個身體都係即係咁。咁樣咯。跟住就，唉，總之就唔好講中意，就搞到我咧冇咗個聖誕之旅啊！我仲蝕晒啲車飛啊！酒店就唔蝕得嘅，因為而家啲酒店咧，佢隨時之前取消都得嘅。嗯，好彩酒店就係。冇蝕到咁最咯。大嚿係酒店啫。都係車飛。今次我係第一次諗住咧，我哋係去搭呢個永東巴士啊。嗯咁咧就係因為之前咧係搭，譬如我哋去廣州或者咩咧，都會搭高鐵噶嘛。咁咧我就覺係。得，因為我住喺大西北大，誒兩大嚟添，西北。我住喺大西北。咁我覺得其實咧，你走出去西九嗰度搭呢個高鐵都幾無聊喎，咁係係咪？嘅，因為你係咪啊？已經好近幾無邊聊境啦嘛，喎！屌你變冇咗你要錯，住喺翻返去邊境。城市嘅中間。係啦，好無聊件事，同埋即係都貴㗎，都貴㗎。係。咁跟住我就諗下啊，不如我可以喺呢邊搭即係搭巴士啦咁樣。咁但係嗯。其實兩個人都蝕咗600蚊車錢喎。哦，因為來回係嘛？啊，來回買晒啊，懶係好緊張咁樣咧，係哦，咁正啊。常嘅。你假期如果去到翻一個 唔到嚟 trip 就真係你都係喊出要，聲。係啦係啦係啦，咁我冇辦法啦，因為我唔舒服，咁我覺得就係啊。我呢度都多謝對方嘅體諒，因為又唔係唔舒服到咧，講真唔係唔舒服到唔出得街，而係點嗯。解
會取消咧？就係、你驚根隨時會本你缺題啊？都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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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因為我覺今次唔係咁個情況咁樣屙嘅，而係我覺得你根本身諗住翻順德就係美食之旅。如果你嗯，每食一餐都唔舒服，咁其實就啊，佢好唔開心咯。哦，我仲以為你係嗰嗯啲屯門公路嘅故事，你驚自己做主人啊，公。要要整個手機出嚟啊！唔好意思係啊，冇錯，其實屌，其實呢個係好慘，同埋我諗好多人都會類似經歷過，未必係咁 worse，但係譬如有陣時你真係咩入一路行緊翻屋企啊，入 lift 啊，同埋嗯咧，你有冇覺得咧？如果你真係肚痛，好需要咧，嗯，你搭 lift 嗰下突然之間會好急嘅。跟住我咧，你冇啊，去到你冇，你翻到屋企見到個塔嗰陣時，你哇，佢猶佢係已經如呢個衝出嚟啦，係嘛？日本火山爆發咁。但係唔知係咪人個好核意志咧，突，即係係，當你因為嗰搭緊車，下見到個屎塔就鬆懈咗啦。係啦，有啲乜嘢機嘅話，就會即刻咧，唔係啊，同埋咧，你有冇聽過呢個去如果係即係急尿啊？啊，有瞓緊覺人講過點嘅時候啊，解你唔係點解你搭 lift 嘅時候上去樓嘅時候，你會特別急咧？就係話因為你嗰個反地心吸力啊，嗰下。係啦，個 lift 上升，哦，你個膀胱啊就下墜，所以嗰下你會特別急嘅。咁呢個你信唔信啊？我又我覺得聽當未必未必有咁聽多樣嘢嚴咯。重咯。我覺得係個心理嘅啫，即係你心理覺得哇，就嚟翻到，唉得啦，可以解放啦咁。但係你知唔知最恐怖嘅事係咩啊？係咩啊？當你翻到屋企，係有人去緊沖涼噶，你係哇！冇廁所用啊！嗰下你真係括約肌受罪，諗住可以放一放佢，但係唉，唔得啦。點知係有人沖涼噶，最慘係咁啊！嗱，我又試過有一次，嗯都幾搞笑嘅。咁咧，嗯，我哋呢集真係講屎喎。咁咧就係、係啊，我唔知屋企咧煮乜嘢餸啊，咁樣咧嗯就用淡奶嘅。咁我見到，咦有個唔知煮芋頭定乜鬼嘢，咁咧就嗯有半罐細嘅淡奶喺度。咁咧我就嚇，諗，即係我咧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暢順啊啲腸胃，我就哦，你不如我諗住飲咗呢個卸一卸淡奶，佢㗎嘛？冇人有錯啦。咁就黐諗住線㗎！飲咗呢個淡奶瀉一瀉，哇！點知啊？跟住咧，到真係好快喎，唔知過咗半個嚇，鐘頭肚痛喎，跟住屋企人咧沖我屌！涼喎，即係我屋企人咧個個都有翻咁上下嘅沖涼嘅時間，雖然最耐嗰係個係我，跟住我就哇好係，痛，救命！直頭真係唔得嗰隻，有冇想敲鳩佢門出嚟啊？冇我屋企人咧就唔知點解好，即係覺得哎呀盡量啦，唔好騷擾人啦咁樣，唔係因為我用電光火石嚟形容，咁咧我跟住就屌！我諗過㗎，如果我行落嚇，樓下商場，但我都可能會中途瀨屎啊，咁咧跟住我就，黐撚喂，線！唔係啊，即係你行落商場，你搭 lift 啊，去商場都有啲距離，咁你喺街瀨屎咪仲慘，屋企瀨屎係咪先？你明唔明叫咩叫做我屌，肚痛唔係電光你火石？喺屋企，你屋企瀨屎要自己執，你喺街瀨屎係人哋幫你執，唔咁係咯，樣會唔會幫你諗除非你唔着到一個？褲出街有冇咯。有冇幫你諗到一你個喺街唔瀨屎嘅係啦，優點？喂，唔係啊，你出街瀨屎嗱，除非你唔着褲出街嘅啫，你一路行一路瀨你就唔使執。我哋如果唔係大陸你真係開浪褲，咪咯，呢啲叫做一褲都係啊，初四。但係你屋企你屌，起碼你嗱唔係，我未講完，咁我個心咧就係死啦！嗯，如果衝落去喺街瀨屎，真係一褲都係咪大件事？跟住你知我諗到啲咩啊？雖然我係你諗到冇做到咩啊？㗎，我諗嚇，我同佢對攞個貓貓講膠袋啊！借個沙盤嚟咯。我屌你咩？你點啊？唔係啊，嗱，我就同唔貓貓講，得㗎，其實我借個沙盤嚟得唔得？我覺得跟住唔得㗎。
唔係，後尾咁我當然冇做到啦，狂拍屋企人門啦，喂，好急啊，唔係咯，得啊，拍肚痛啊，門好過快啲啊，啦。快啲啊，我好急啊，搞唔掂啊，咁佢哋都嗱嗱臨啦，咁樣俾翻個廁所我用啦。咁後尾我就講，啊，我諗嗯，過問佢哋借個沙盤，嗱，at least 你埋咗佢，你咪冇咁臭咯。跟住我屋企人話：唔得你有冇睇得㗎。自己咁高啊？你點踎落沙盤嗰度？唔係，我喂，唔覺你得係點樣去？踎嘅問題。你係有冇你返過一啲工半樽係要做身體檢查嘅？做咗誒。body check 先可以返工。都有，但係驗血同埋照肺啫嘛，冇驗屎啊，驗因為尿㗎喎。你嗯，冇做過任何同 catering 相關嘅工。我咪話我以前哦，係讀嗯，酒店嘅，咁我喺酒店實習係，嘅時候，因為有 F&B 嘅 department 噶嘛，咁咧啊你身體啊啊，檢查咧就要驗埋啲屎嘅，因為要 check 你有哦哦，冇乙型肝炎之類嗰啲㗎。係，嗯，係啦，咁咧，我想話俾你聽，急屎啦，咁你點樣可以確保嗰嚿屎可以攞去驗咧？你只可以就係鋪好厚嘅紙巾，我嗰陣時嘅做法啦，鋪好厚嘅係，紙巾喺沖涼企缸嗰個位嘅地下，嗯嗯跟住嗯嗯嗯，咧就踎上去，OK，但係嗯，咧係屙唔出㗎，好我自難㗎，己啊。即係其實嗯，已經去到我已經係急屎先急入㗎啦，廁所，跟住係啦，急㗎啦。但係咧，你嗰下係屙唔到出嚟，我係用咗好耐，我先說服自己，你當你自己喺大陸嗰啲踎塔去緊廁所，係係，啦，你而家雖然唔係坐喺度，你係喺踎塔，啲屎咧會咚一聲跌落去個窿度嘅，你可以屙嘅，你放心咁樣。去我係要要去催眠自己，係啦，要去嗯，游說自己，要去嗯，麻醉自己，要說服自己，呃鳩自己，我先至屙到嗰嚿屎出嚟。所哦，以咧，你話喺咁貓砂盤屙咧，我覺得應該唔得唔係。嘅。嗱，兩個層面，嗱，我咧嗯贊成你講咧，其實係真係唔得嘅，即係 touch 嗯 wood，嗯，有啲病人話喺病床啊都好難屙得出啊，即係呢啲咁樣心理關口啦。但係。係你要記住，我嗰下係叫做肚痛，係哦，就咁又係，嚟瀨你屎，係係啦，射出嚟。射出嚟，應該乜嘢地方都，我當時咧即刻諗到咧，啊嗰套叫做乜嘢啊？死火啦！乜嘢？有套戲咧向左走向右走定係咩？又唔係啊，咪講向左走，向右走，唔關屎事咪套喎！屌你。唔係啊，有一套咧咪講嗰個人啊乜嗯嘢啊林乜嘢嗰個叫做喺鋪張報紙喺屋企地下屙屎咧，佢新抱沖緊涼咧，啊，我好似有啲印象個片段，但我係咪啊？唔記得係邊套戲。係啊，係啊，其實咧係就鋪，但係即係講真都，你都係怕屋企人悶啦，你又未去到，同埋喂都好難處理，跟住包屎抌去邊咧？吓，所以點解我用紙嗯，巾咯？我咪我係，咪再用紙巾包住自己隻手，跟住夾起嗰嚿紙嗯，巾抌落去個屎塔度。喂，講開呢集都反嗯正係講屎㗎啦，嗯，我想講開咧有一個話題，我哋有一係。次傾偈，你攞翻出嚟講啊，你話想我哋問下大家做一個因為咧民意調查，係啊要大家，係啊，好啦癲，因為咧我有一次咧就碌 IG 啦，見到有一個 reels 就係一個公公就教兩個孫女點樣抹 pat pat。啊，知咁咧氣球嗰個嗰一段係咪啊？片係啦，嗯，嗰段片咧就佢哋三個人啦，就坐喺個矮凳仔度。咁咧矮凳個背脊咧就綁住兩個氣球，咁然後咧個公公咧就教佢哋企起身，然後伸隻手去後面就抹個氣球中間嗰條罅咁樣啦，就話啊去完廁所係要咁樣。我想話我見到嘅時候，我喺度諗，喂，原來咁樣抹嘅咩？喂，咁如果咁嘅話，我30鳩幾年抿屎都抿錯方法喎。因為咧，我由細到大我都係，哎唷，我見到佢隻哎貓，我突然之唷，間見到佢隻貓，好啦，哎因為咧，我呀，由細嗯，到大咧，我都係咧兩隻手，即係我坐喺廁所度屙屎啦，跟住咧係兩隻手喺大髀中間伸落去，咁當然我知道去完廁所女士係一定要由後去到前面咁抹啦，OK，咁又但係我不錯嬲咧。啦，
係唔係，係前向後前到後抹，sorry，啊，由前向後，係係由有錯啦前向後。佢，嗯跟住咧，總之抹咗後面咧，就唔好拉翻嚟前面啊嘛。我知嗯嘅嗯嗯嗯呢啲，但係咧我咧嗯，就話嗰日我就同詩詩講啦，我話吓，我話原來要咁樣趌一趌起身嚟抿屎㗎。我話我由細到大都係將隻手喺兩個大髀中間，即係喺前面落嘅我隻手。然之後詩詩就話，係係詩詩就話我吓，你唔係咁核突啊！跟住我喺度諗，唔係係咯。嘅咩？唔係全部人都係咁嘅咩？唔係啊，雖然跟住咧，我就勁同佢研究呢個問題啦。即係我話：咦，係點解佢係我首先咧就覺得佢好犀利，即係點解可以隻乜嘢手啊？咩啊？你坐喺度嘛？你仲話你係坐喺度啊嘛？坐係啊，喺度，我坐喺跟住你度㗎。隻手係喺前邊個大髀罅一路伸到去後邊啊嘛。嗱，首先你隻係啊，手就要好長，同埋即係乜點樣？嘢好長？我而家做下先啦。哦，咁都得嘅，原來係都得嘅。我而家雖然唔係喺得屎塔度，我喺張床度嘅，都得嘅。但係你唔覺得好辛苦？隻手咪扭住咗，即係好扭奇怪咯。我覺得佢呢個，跟住我哋咧嗰次就瘋狂咁樣研究，其實到底有討論。幾多人咧係討論到底有幾多人係企起咗身先至抹 pat pat，幾多人係坐誒喺度抹 pat pat，之後咧，同埋我有同詩詩講啊過點解我會咁樣，係嗯係啦，就係因為啊我屋企人嘅嗯。習慣。嗯，咁你由細到大，我見啲屋企人都係咁樣抹㗎嘛，係咩？即係我喺度諗緊當咧，其實自己抹係咯。我喺度諗緊，其實有冇點講咧？有冇睇過屋企人做呢一樣嘢咧？我有，因為咧我屋企咧都幾嗯，因為細個嘅時候咧，媽咪一個湊我同細佬兩個啊嘛。咁所以係，咧變咗佢去廁所，我細個又好啦奀皮嘅，咁變咗咧佢嗯就算去廁所咧，佢都唔敢閂埋道門去廁所，佢都係要望到成間屋咁啊樣去嘅。係啊，啦，所以你觀察你媽咪係咁樣做嘅，係啦，好似係。你而家有冇問過你阿媽係咪咁樣做啊？唔誒，知啊，我冇問佢喎，唔會問好。啦，黐線。係媽你點啊？譬如唔係啊嗱，同埋呢個咧係當時我哋兩個咧就會引出咗個話題啊，到底係你係坐喺度噶嘛？係咪我坐喺度啊，坐喺度啊？我係應該係半企咯，應該係企佢，因為我係你去向隻廁所嘅手係時候都係伸去半企喺度。埋抹嗰啲。屌，我就係諗緊你個人個道德標準，唔係半企個衞生喺度屙標準屎咁高咩？咩冇坐無影燈咁樣咯？嗱，唔係我唔喎，中意坐落去個屎塔度咁唔咯。係喎，屋企咧唔係啦，但係如果我喺所有嘅公司啊、街嘅商場啊，咧，我如果VV 嘅時候咧，我一定嗯，係無影凳㗎喎，我唔會坐落去㗎。你坐唔坐㗎？我會抹乾有啲人淨跟住就會坐咯，抹咯，即係揾消毒紙巾抹。我唔會㗎，我一定我會抹乾係無影淨凳㗎。坐落去。係啊，我就唔會坐咯，即係譬如你話酒店嗰啲梗係會坐啦，但係商場啊、我公司嗰啲我都唔會坐。朋友屋企我我都坐嘅。嗯我男朋友喺酒店都唔坐嘅，即我男朋友嗯。係只要唔喺屋企，佢就唔會坐。咩嘢？你男朋友屙尿坐乜嘢啊？講緊屙尿啊？屙屎啊，屙屎都係㗎。我屙屎，我屙佢屙屎屎咪要坐都唔坐？喺度咯，屙屎唔坐點屙屎啊？佢咪無影凳咯。無影凳都勁啊！嗱，我無影凳嘅屙尿嘅，屙屎啊真係唔得嘅。如果真係喺佢公司，抹都唔得㗎。我會勁抹，然之後三邊鋪晒廁紙咯，誒，三邊鋪晒係嘅，我廁紙。我係有見過有人係鋪晒廁紙先坐落去嘅。係嗱，但係咧三邊鋪晒廁紙，我要同廣大嘅聽眾講一講，你係要係好小心㗎，千祈唔好嗰啲廁紙咧跌坐裂到佢。掂到嗰啲水，唔係啊，因嚇？為咧你係我聽嗱我自己好小心咁講，但係我聽過唔知邊度講咧，即係話誒仆街嚇？啦，諗住墊三邊廁紙，但係咧貪心得滯，墊得多得滯啦，
咁跟住個廁紙嘅尾咧，可能抌咗啲水度，咁你自己我屌幻想下，好核突沿住啊！水上啦，係咪先？所以核突啊！你仲呢個要污糟過好小心，坐落去，直仲接污糟過坐坐落去。落去，真係真心。所以咧就鋪嘅時候咧，我聽過之後就好小心咁樣鋪咯，即係咁啦。唔係，哇！我男朋友唔係你嗰種 level，即係你純粹就係要覺得個廁所乾淨，你先可以坐落去啊嘛。但係佢唔係㗎，佢係要坐無影凳㗎，佢係直接吓，咪屙就咪住，係你男朋友坐無影凳？係啊，你講你男朋友唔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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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企喺度屙尿咩？屙屎屙屎，佢連屙屎哦，佢都屙要坐屎都坐無影凳，無影凳，佢只可以喺咁都好屋企個堅廁所，喎。係啦，佢只可以喺吓屋企個廁所坐喺度屙。就算喺我屋企咧，吓佢都係坐無影凳，酒店亦都係坐無影凳咁屙。吓，哇，好嚴重啊！我如果酒店或者朋友屋企咧，即係嚇我就會坐嘅。嗰嚇啲公司啊，商場，我覺得係公眾地方咯。嚇，佢好誇張㗎！因為咧，之前我咪有同你提過，我哋可能諗住今年上一年諗住搬出嚟住嘅，咁跟住我哋嗯有去嗯嗯嗯睇下樓咁樣啦。然之後咧，佢係同我講，佢話佢租嘅地方咧，佢問我，嗯，不如我哋換咗個屎塔去啊！我吓，我點解換咗個點解屎塔去？佢話啊？啲裝好修工人污糟，用過啊？係啊，唔係唔止裝修工人，佢話上一手又用過，佢覺得好污糟咯。佢話如果唔換，吓，佢話唔換個屎塔都得嘅，咁我就唔坐落去屙屎咯，冇所謂嘅咁咯。自己間屋一世都唔坐落去屙屎。如果租嘅唔得，啊，買嘅可以，因為哦，買租嘅，嘅一定會重哦，新佢要重新裝修過。裝過個屎塔先得咯，即係佢要全新嘅屎塔佢先肯用咯。咁然之後咧，咁你嚇下佢啊，我嚇下佢啊。其實啲裝修工人都會喺嗰度用你嘅誒，屎塔。你知唔知道佢已經諗埋啦？係啊，佢話個點啊？屎塔係最後先裝，睇住佢一裝走，唔係啦，准留低。冇錯。咁你間屋唔使揾清潔工人啊，大清潔嗰啲啊，清潔工人佢話都會佢話咁用你個廁所。佢話如果咁嘅話咧，嗯，就可能工人房嘅廁所咪俾佢用咯，即係淨誒，係得嗰一個有咯。我諗到，唔係啊，我諗到啦。嚇，應該係講佢自己嗰個廁所咧，係嗯，一裝咗落去咧，鎖門。誒。廁所鎖門，唔俾任何清潔即係嚟嘅清潔嘅人啊嗰啲用，咁都得，佢有講，佢話係咪先？佢總之如鎖咗佢。果叫人嚟嗯，清潔咧，係要講到明嗰啲廁所唔用得咯，你只可以用邊個廁所咯。好撚癲㗎！佢對於廁所嘅執着，唔好啊清潔工人啦。我好似之前有同你講過，我同佢 staycation 佢都好撚柒鳩癲㗎，因為我同佢咪經係常去啊，staycation嘅。咁有陣時就嗯嗯，係住一晚咁樣啦，咁但係你去到啲咩 anniversary 啊、生日啊嗰啲特別日子咧，就住兩三晚噶嘛。咁你兩三晚人嘅話，你 input 咗咁多嘢，你一定要 output，一定要屙屎噶嘛，即係佢都避免唔到嘅。咁你話住一晚唔去廁所，其實有啲都 OK，有陣時可能個時間就唔到，咪唔去咯。但係你住到兩晚嘅話，你就算中間嗰日唔去，你最尾嗰日都會去噶嘛。咁而佢咧係，係一個體質濕熱嘅人嚟嘅。咁體質濕熱嘅人誒，有啲乜撚嘢特徵咧？就係、我自己去嘅廁所，正常嘅廁所，正常嘅屎咧係光滑嘅，OK，一條蕉咁樣，咚一聲就插落去底噶啦嘛。咁咧，佢嗰啲咧係會黐邊嘅，因為有啲黏黏咦，地，係係啦。係，咁你知黐完邊嘅廁所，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啦。即係你去完廁所，如果嗰一日個腸胃係麻麻地嘅話咧，你擰住面抿完屎之後望個屎塔，你都會覺得唔係好開胃噶嘛。咁咧，但係咧佢咧係係，好經常性去完廁所之後，個屎塔都係令人唔開胃嘅。係啦，因為個體質嗯，問題嘛，咁佢亦都係，已經睇嗯過中醫搞唔掂，咁唯有就係咁啦。因為講真又唔係好影響日常生活嘅，咁佢就嗯喺酒店去完廁所之後，佢好撚癲，佢走出嚟啦，好搞笑嘅，所有動作，佢喺廁所走出嚟，即刻嘣一聲閂埋廁所道門啦，咁然之後咧
就行去房度，因為我攤咗喺張有床度，鬼跟住廁所。唔係，佢同我講，佢話：喂，你如果要去廁所嘅話，你落樓下商場啦咁。跟住我望撚住佢對咩眼係，事啊我佢？對眼係瞪到你勁大喺個酒突店房出嚟。玩乜嘢？喺酒店房要落樓下商場去廁所啊？因為佢話講乜嘢因為佢話啊？覺得個廁所太污糟太核突，佢面對唔到。跟住我話吓，我 即 OK 喎。係佢自己屙出嚟嗰啲太核突，面對唔到。係啦，佢冇沖我話廁所咩？唔係啊，佢話佢嚇沖咗大黐邊啊嘛，即係仲有啲屎跡喺度啊。咁阿少爺仔係唔會自己抹噶嘛，跟住酒店又冇嗰啲花灑好近嗰啲，因為個廁所獨立開噶，佢嗯就係隔離有個洗手盆嗰啲咧。咁跟住嗯，佢就佢我會同我講我我我一定會嚇，自己抹㗎喎，自己處理㗎喎嚇。我都會，因為好核突噶嘛。你就算奀熟嘅人都好，你都係啊，係覺得好你自核突噶己唔係同嘛。埋你自己，我就算即係萬一喺公司咧，其實我都會嗯，即係最多投啲廁紙你都揩咗佢，因為你將心比己第二個同事去嘅時候，人哋真係好反胃嘅。就算你 even 係係啊，一點啊，彈到一係啊。點啊嚇，你都會覺得好嘔心噶嘛。但係你自己就唔會噶嘛，即係你自己就會唔會啊，處佢歧視理咗埋自己啲佢咯。屎㗎，嚇，好撚癲㗎。咁咧，佢咧就話：嗯，喺屋企咁點咧，算啊？真係要去我自己會商場去攞花灑廁所，有冇搞錯啊？噴佢。跟住咧，因為佢有個嗯非常之好嘅習慣嘅，佢屙完屎一定嗯。要沖涼。啊，呢個我都係嘅。係啊，佢屙即係完屎除非喺街啦，係係啦，我都係佢唔會嘅。喺街屙屎嗯，㗎，佢係我都唔唔喺會喺街，就除街非肚屙屎。痛啦，除係啦，非肚痛冇我好計。似我好似同佢一齊差唔多10年咧，我就係見過一次喺街度屙屎嘅啫。係盡量都唔係啦，會。佢咧好啦，咁跟住講埋你點樣冇得用嗰個酒佢店冇得用，咁廁所咧？咁我咧就趁佢沖涼嘅時候咧，屌咁你酒店朝頭早刷完牙，個牙刷第二日佢會 哎呀，refill 俾你噶嘛，咁我就攞咧，我哈哈，朝頭早刷牙嗰支牙刷啦，我就攞啲紙巾包住佢。嗯，因為點解要攞嗯嗯嗯，牙刷咁乸費事失事咧？其實我唔撚介意直接伸隻係咯，手落去用抹嘅，因為你嗱咪整嗱厚張嗱嗱紙巾佢咯。呢度咧，嗱呢度我講俾你聽，我嗯，自己咧係一定唔介意自己啦，我喺公司都會咁做咯。係，但係第二個嗰啲啊，我都唔會。我試過有一次又係嗯，staycation 啦，你當嚇咁咧，佢就係可能腸胃有啲唔舒服，咁咧嚇就咪會彈到啲喺側邊嘅。跟嚇。住我都只係鬧咯，搞錯咁核突，又唔整翻佢。我又唔會抹咯，唔係，可能我係嗰啲嗰日朝頭早先發現，咁我就算啦，我哋都差唔多走啦咁樣。我係嗰啲我就抹其他人喎，未去到呢個地步。我係嗰啲溺愛型老母嗰種咧。咁你唔去幫佢舐翻乾淨個屎喂，塔？唔好咁核突，咁呢樣有兩樣嘢嚟嘅，唔好溝埋一齊講，呢個又 over 咗，冇呢個屌，冇呢個癖好啊，係嘛？唔呢個係癖會咯，好嚟啊！如果黐咁樣，線嘅，啊，唔會咯，唔好玩屎咁跟住，OK？你就幫佢處理咗啦。係啊，因為咧本身我係諗住，即係嗯如果我自己面對咁嘅情況嗯咧，我會揸到張紙巾好撚厚，確保自己啲手指唔嗯嗯，會掂到係啦，廁所個即係掂唔到壁啦。啦，係啊。OK，哈哈哈，佢唔得㗎，佢咧係形容咧，只要你隻手伸咗入去個廁所入面，even 你掂唔到個廁所壁啦，OK，你凌空喺個廁所入面，嗯，你隻手已經俾個廁所係啊。污染咗。哦，所以你就要用呢個牙刷，就令冇佢覺得其實錯，有一段距離。哎係啦。唷，如果唔係佢會歧視辛苦埋我，佢會覺你啊！得我係屎佬人咯。黐線㗎，我真係冇諗嗱，因為即係如果我抹我都會咁，即係嗱啲係，廁紙厚啲，嗯，加上咧未必會用力去捽佢啊，即係你用力都覺得，哎呀手指頭會唔會掂到咪揩咯，啲臭嘅廁紙揩咗佢咯。咁你揩咗佢之後，老實講你再沖水就乾淨㗎啦。佢係啦，頑固只係個少少係啦，啫。你個 pat pat 屙出嚟，你平時沖完你 pat pat 痕，你都會照拗㗎你自己都要啦，係啊，同埋你都自己都你抹 pat pat 嗰陣時都係咁㗎啦。咪就係咯。咁但我覺得佢匪夷
佢咧可以咩啊？鄭中基仲有冇呢個節目㗎？匪夷所思咧，應該仲有冇咗冇做㗎？佢唔記咯。得咗咯，冇咗咯，係，因為係啊，我嗰時都勁睇嘅，好笑。我覺得佢真係可以係匪夷匪夷所所思嘅男思啊！朋友，即係匪夷所思。你有乜理由因為自己用到嘅廁所污糟，然之後叫人哋唔好用嗰個廁所去商場？咁佢自己係咪去商場啊？佢唔係㗎，佢咪用嗰個廁所咯。哦，即係覺得佢污糟嘅，佢係可以接受用。唔係係佢我明啦，咁因為佢覺得我嗰個明到污糟係佢。佢做出嚟㗎嘛。咁我跟住明到佢，佢覺得明到佢，我入即係其實廁所，佢都覺嗯，得唔好意思俾我見到。但係我屌你老味，我明我寧願唔好意思見到，我寧願幫你執撚完手尾，我都唔會想急尿急屎要落樓下商場去係咯。咯，黐線嘅。但如果佢話佢照去，我就嗯明白啦。佢嗰個又唔係齋關乎潔癖事，因為我自己都會咁嘅，即係我自己都會盡量即係可能開頭唔係嗯，咁咩嘅時候咧，我都唔會去屙屎嘅，即係我覺得都唔係係一件咁熟嘅時候哇，即同係嗰個人，即係唔係咁係咯，唔係咁熟啦，是但啦。即係嚇，嗰陣時咧，你都會覺得誒誒去哇，即係佢可能聞到味嘅喎，佢又嗯，知你屙屎即係喎。咁後尾咧，好重包袱。哦係㗎，跟住後尾我同我一個閨蜜講咧，佢就話：嗯，我教你。佢嚇，話你如果咁嘅 case 嘅時候咧，你記得攞手機入去播歌。係，佢話就冇咁咁就唔會聽到尷尬，即係咚一會聽聲啊。咚咚咚啊，係啦。咁佢就冇咁尷尬。跟住後尾我就好好笑，即係後尾我就發覺，嗯我嘅朋友仔咧，咦嗯佢都攞手機入去播歌㗎喎，就知道佢發生咩事啦。即係嗱男仔都會咁樣嘅。咁後尾熟咗就冇啦，屎尿屁乜嘢都講啦，係咪先？但係你話誒，嗯，即係佢去到我明佢呢個咯，佢唔係齋潔癖咯，即係佢唔想俾你見到，係啊。因為我覺得對方見到係核突咁你又嘅。唔肯自己抹啊嘛？因為咧，呢個就真係好有問佢好題，又唔肯自己抹撚癲㗎，係嘛？佢真係好撚癲㗎。嗯因為咧，嗯佢喺屋企去廁所啦，OK。咁我咪話佢體質問嗯，題，其實基本上啲屎都係黐嘅會。咁佢屋企個廁所隔離咧，係，係會有個嗰啲花灑仔嘅，好即係好係水強力、槍仔，好長、好係啊係。勁水力嗰啲咧，咁佢總之我會去嚟洗廁沖嘅。所嘅啦。嗯係啦，咁然嗯嗯後咧，我有問過佢一次，我話：你既然覺得原來用手去抹，即係隔住張紙巾去抹都咁污糟，你屋企係咪唔抿屎㗎？有機會啦，你佢咩嘢式跟住佢同我廁所啊嘛，講咩咧？係嘛？佢話：嚇點解你覺得我喺屋企唔抿屎？佢話我喺酒店我都唔抿屎喎，係因為屙完就即刻去廁所沖涼。佢係嗱咁嗰啲屙完又唔得。就要去廁所沖涼嘅，咁所以咧，佢咧就會選嚇擇去沖涼嘅時候咧，攞花灑肥自己，肥到七七八八啦，先至落翻間樽。嚇佢隻手咧嗱，我咧都係唔掂得嗯。呢啲㗎，跟住我話你屌你究竟點樣長大啊你個人？嗱，我自己咧都係習慣，即係喺屋企咧，所以我沖涼會沖好耐嘅，即係我都係習慣嗯，去完大，然之後就沖涼，但係我都抿屎㗎。喂，你佢唔唔係嘛？抿咁你隻手點樣㗎，搲落去啊？佢唔係咪先？咁抿咁㗎，你咁樣你個浴室嗰 part 咪有屎咯？係啊。你沖啲屎啊，咁佢話係啊，其佢話實仲核佢話突咯。咁你即刻沖落去個渠嗰度噶嘛，即係咧你明唔明啊？男人係，咧好中意喺同埋你如果你廁所唔係喺未你企缸度屙尿咧，佢哋個諗法係一樣㗎。我係會覺得吓，點解要喺嗰度屙尿？明明有個廁所喺度，你唔喺廁係咯，所屙尿。係有啲中意沖啊，涼嘅時候係啊。屙尿咧，我屌你，你冇嗯，嘢啊！跟住佢咪你都好正經就係一句，咁佢都跟住啲水走咗啦，佢根本就冇黐到周圍嘅係，嘢。我心諗你稀釋喺啲水度唔撚係㗎。咪係咯，同埋其實咪即係嗱呢個又嚟啦，有啲訪問即係男人唔知點解佢哋中意喺沖涼嗰時會屙督尿㗎喎，即係你都係咪啊？識呢啲，我哋真係
我都識呢啲，佢都識，係啊，都係咁樣㗎，即係屙埋咯咁樣，又錫貓貓嘅初時，係啊。係啊，都會咁樣，係啊，唔知呢個真係唔同咯，嚇，係咪先？唔得㗎喎！你諗下佢就係話，咁我小便都喺嗰個口走啫嘛，咁我沖 pat pat，咁佢有少少污漬嗰啲，因為我已經稀小便都喺個釋埋，口度走咧，我個心咧諗緊其他嗰啲嘢。就屌你啦！佢話因為咧今集稀釋冇呢啲嘢講嘅，點解講個屎嘅？係啊，因為咧佢係佢就話佢稀釋完之後咧，咁佢都係喺個去水位度走啫嘛，又唔會揩到任何地方嘅，有咩問題？都唔係㗎，佢好咁你會癲㗎！射到周我圍㗎我嘛？早兩日嗯早兩日我咪話佢上嚟我屋企嘅，呢幾日佢都有過嚟陪嗯我嘅。咁咧嗯，佢咧去廁所，我唔知道，即係作為女士啦，OK，咁我哋坐喺廁所度係唔會有啲尿周圍滴嘅問題噶嘛，係啦。但係男人咧，唔會啊，我屌，即係唔係單單係佢嘅，其實我覺得好多男人都係，你真係忍唔撚住想問佢，你唔識瞄準個屎塔嚟屙嘅咩？跟住咧，我嗰日咧，終於忍唔住，因為你知我其實嗯，唔會點出聲噶嘛，即係基本上我都係唉係是但啦，反正因為喺酒店你滴出面，我最多唔踩落去嘅啫，咁咪人由得啲清潔姐姐執咯，即係人就係咁自私噶啦。咁但係你喺我屋企見佢咁樣滴出嚟，我就問佢。我話你唔可以對準啲嘅咩？其實你哋係伸出嚟噶嘛，你嘅生殖器，咁你捉揸住住佢，佢㗎嘛，係啦，冇錯，你捉係咯，住佢成，不嬲都係跟住咧，揸住佢㗎嘛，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佢話你有冇見過係啲水喉開嘅時候，嗰啲水珠係不規則地射出嚟？即係佢開唔係一叉㗎佢，條，係啦，佢話開叉咯。哼咁跟住佢話：咁你開叉哼嘅時候，佢叉開咗，你就得呢個位，你就唔唔到嗰個位，係㗎。就會滴出嚟。但係唔係㗎，即係嗱，雖然我冇嗰樣冇嘢啦，雀雀。但係我都有見過嘅。咁佢哋捉住佢，然之後向下撳噶嘛。你捉住，如果消防員向前啊，梗係唔得啦。你個插都係下邊噶嘛。我冇認咁其實你真望係捉住佢。佢去廁所係點樣捉住條 J。哦，我有㗎，我有認真，即係好奇咯，即係想睇下嚇！男仔去廁所點咧。我成日都睇下你覺得，得唔得？咁啊，我成日都覺得得你男仔去咪睇咯。廁所係好啊，方便嘅，但係佢竟然都可以開係到咁啊係啊，污糟。唔係。係咪即係你嗱，我講埋先，捉住向下撳噶嘛，唔係噶咩？我唔知佢，我唔知，我唔知你下次佢，幫佢捉咯，俾佢幫佢捉打我。係啦。唔係，不過係男仔去廁所真係好好，即係係女仔啊，咧，真係我試過咧。其實我試過最嚴峻有一次咧，就係、啊，都係上個世紀嘅事嚟㗎啦。咁係，樣咧就去呢、個嗰陣時啱讀完書啊，咁啊冇嗯千祈唔好問我點解唔好點解唔係遊艇啊咁樣啊，嗯即係就嗰啲餐艇仔活動咧，嗯，咁咧就撐到冇雷公咁遠，即係同當時男係朋友仔啦，係，冇雷公咁遠，又可能諗住遠啲可以曳啲啦，咁跟住急了屌，喎頂，真係好急喎！嗱，男仔就容易啦，梗係咪嗯，先？個山河都係我嘅今日，係咪？係，我成屌，個山河都係我嘅咁樣。一嘢抹女晒成個仔點山河啊！算？係啊，成個山河。跟住女仔點算咧？跟住我真係試過一次，唯一㗎吓，唔怕同嗯大家講。啊頂！頭先嗰個艇家，我哋嗌咗碗麵食嘅，嗯有個兜喎，嗯。真係唯有喺嗰度屙咯。咁係得㗎喎，唔係，咁係得嘅，咁即係你講真，你好小心啲。撚難，你嗯唔屙落去個碗度，你好撚難，好似男人咁樣。喂，男人如果要嗯屙落江河，佢兩隻腳企定定喺度，係揸住我碌嘢嗯，向外射啫。如果你係女人要啊係啊，屙嘅話，你要踎喺度喎，你個 pat pat 喺出邊嘅我喎，你一個艇家，我肯定死，冇可能啊，你一個唔平衡，你就冇可能。成個人向後係瞓。啊。
係啊，咁因為當時咧真係四野無人，我哋差到好遠好遠嗰啲咁樣，跟住咪嚇，我冇辦法咯，喺個兜度，我就俾我開心大發現咗一件事，乜嘢咧？哇！原來我個膀胱都好大㗎，你冇我哇！咁大。嗰個麵兜係可以敷㗎，即係我哇原來咁，同埋因為可能已經好急咧，即係哇咁多嘅咁樣咯。點解你啊，覺得你個膀胱好大？嚇，我腎炎都係因為我太過高估自己膀胱，但係我都話我嗰次喺哦，飛機忍咗3個鐘頭，落翻嚟去廁所，事後估算翻係 lift 半以上嘅尿喎，哇，犀利喎，但係咁咪中毒咯。勁啊！嗯。之後就有事啊！大家之後就聽眾千祈發燒。唔好學忍尿，忍尿真係好多問題會出現係啊，呢嘅。單嘢第時有機會再講，因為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咁大好家中意啦，聽嘅就可以 subscribe 我哋個 podcast 啦。我哋下一集再傾，大家拜拜拜。拜。